大家好，我係梁子玲，一齊喺魔法學校住一晚。夜晚走入嚟參觀，同今朝嘅感覺真係好唔同。以後嚟 Oxford 多一個世界第一嘅體驗。攞嘢食嘅時候唔使排好耐，配搭係非常之多，好甜喎。喺邊度報名？附近有咩餐廳？15分鐘去埋世界級 Outlet， 好輕身㗎，特價，而家再特價。晚上開始牛津24小時，喺世界排名第一嘅大學住一晚。首先好似 Harry Potter 咁，由 King's Cross 出發。我喺倫敦坐 Underground 去到 Paddington 火車站，由 Paddington 去 Oxford 車程50分鐘就到。而家12點33分 ，approaching Oxford， 要做一日牛津大學生，只有一日。活到老學到老，因為我哋今晚住嗰度要3點先可以 check in， 陣間落車第一件事就去食晏先。上網揾咗一間食加勒比風情燒雞，佢個燒雞好似好正。仲記得以前去旅行，事前一定要買定電話卡，唔單止換 SIM 卡麻煩，仲擔心買錯 plan， 到時 data 唔夠用。有咗 Sally eSIM 就方便好多啦。Sally 全新功能，即時電話號碼，冇合約，冇 SIM 卡，唔受地點限制。而家買 eSIM 數據，仲可以揀多個真實嘅美國號碼，無論係打電話定係 send message，都可以直接用嚟同當地人聯絡，唔使分享自己本身嘅號碼，私隱 double up。仲有全新嘅郵輪網絡，Sally同超過25間郵輪公司合作，喺郵輪距離海岸12海里之後啟用網絡，唔使再捱貴 WiFi。Sally eSIM 只需要下載一次，每次出發之前揀好 data plan， 去到目的地開數據就可以即刻上網，由1G至無限數據都有。Sally eSIM 有超過200個地區嘅數據選擇。Sally 仲可以攔截廣告，唔使嘥晒啲 data download 廣告，提升上網速度。Scan 你個 QR code 或者去我嘅獨家連結 sally.com/bpcooking， 輸入埋我嘅獨家優惠字 bpcooking 就有85折優惠。喺 Sally 買數據之前，記得確保電話有 eSIM 功能。到達牛津，咁多人等緊車上車咯，一條直路向市中心行，10分鐘左右就到餐廳。牛津位於英格蘭嘅東南面，距離倫敦大約80公里。因為市中心有大量中世紀同埋哥德式建築，尖塔林立，所以又被稱為 City of Dreaming Spires。半隻燒雞 BBQ wing 覺得點？Grilled octopus, rice and peas, dumplings。台上面有一副 domino， 我問侍應哥哥點玩㗎？佢話：等我去攞啲規則俾你睇下。Oh, thank you so much。將所有牌 face down， 每人攞7張，年紀最細嗰個玩家開始先。邊個最快用晒手上嘅牌，就係終極贏家啦。要 Google 下點玩先。咁我咪可以擺呢度咯，用咗你呢個。哦，咁你就贏咗啦已經。係咯。
半隻燒雞喺燒嘅時候係咁搽好厚嘅醬，搽完一層又再搽一層。雞胸唔會好硬，啲肉好快散開，雞髀就更加嫩滑。煙燻味非常重，有好多香草，睇個樣係有啲 thyme， 少少胡椒辣辣地，些微酸酸地，好似 tamarind， 好複雜，好多種材料 blend 埋一齊，係我未試過嘅燒雞味道。Side 我揀咗飯同埋一個炸香蕉，呢個飯就真係辣，唔止係 pepper 嘅辣，似係辣椒嘅辣，辣到個頭皮有啲痕，脷有少少痛，飯香係好獨特，有少少椰子味。餐牌就咁寫 P， 食落有啲似紅腰豆，好 creamy。豆本身唔辣，但係撈埋一齊嘢到辣咗。呢個香蕉炭燒仲勁，好甜好脆，腍咗好多。外層有個好薄嘅 batter， 食到少少 batter 嘅鹹味。食咗香蕉即刻解晒辣。第二個餐係炭燒八爪魚，跟咗一個 green salad 同埋廚師推薦嘅 dumplings。炭燒八爪魚嗰個炭燒味非常香，最厚肉嘅地方都唔韌，好香嘅八爪魚味，加咗少少 chili flakes。少少鹽，有啲 chives salsa 喺底，酸酸地有啲洋葱味、番茄味，有啲 lime juice 嘅味，好清新。同我哋亞洲嘅 dumplings 好唔同。究竟呢個南美鹹水角其實係咩嚟嘅咧？佢樣好似鹹水角，一加入去成個麵包咁嘅喎，好實，乜餡都冇，3個炸饅頭。橫切面好似牛脷酥，聞落都係牛脷酥。要照好耐，佢就係一個太實嘅牛脷酥，好多麵包喺裡面，唔會 airy， 比較鹹。冇咗牛脷酥中間最多糖嗰啲位，甜鹹嘅比例可能係40甜60鹹，純粹麵粉炸咗，冇牛油味，冇雞蛋味，冇酒精嘅 mocktail 6磅。有 guava、passion fruit， 輕輕有啲甜，好香 guava 嘅味，好中意。南美洲菜係好有新鮮感。下一站我哋要入學啦，莘莘學子。根據泰晤士高等教育世界大學排名 University of Oxford 由2017年起連續10年蟬聯綜合排名第一，每年大約收3300個 Year One， 全校有36間 colleges， 每間都係獨立運作，遍佈成個 Oxford。今次住嘅 Christchurch 就係其中一間啦。知牛津大學誕生過幾多位英國首相啊？31位。So far 英國有59位首相，可能要 fact check 係咪59位，因為成日都增加首相。最新嗰位喺劍橋大學畢業。好嚴謹嘅大閘，終於嚟到啦！我哋喺校務處準備 check in。Breakfast is in the hall, and that's 7:30 to 9 o'clock in the morning. If you want to come in and look around the college, you're perfectly free to do that. When you check out, that's back with us. Just come back in, and if you need to, you've got luggage space out here. If you want to come in and this is closed, you can still get access with your fob. There'll be a door within that door, and there's a fob reader on the left side, and you can still fob in. 啱啱喺呢個 Porter's Lodge 得到呢個通行證 check in 咗，住對面馬路。而家入去攞房啦喎！一出去過對面街就會見到嗰度有個牌，就喺嗰度啦。轉入去就係啊嘛，7號門試下先，好似唔係喎。佢有反應啊！新屋企裝修係咪？我哋係幾多樓嘅咧 ？SAQ 70808，印象中好似 book 咗1樓，唔係好肯定。見到啦，第6至11號房，我哋8號房。
房比我想象中大好多好多好多，有個客廳可以喺度 T 一 T 辦公嘅地方，非常之 classic。傻咗，可能呢張台都老過我。唔好咁講，彼此彼此喎。一條毛巾、2條毛巾、3條毛巾，間房係一個 en suite， 唔同嘅 college、唔同嘅 building 都有房可以 book， 非常多房選擇。有啲房就係 share bathroom。暑假或者 Easter holiday， 啲學生會搬走，空置咗就可以俾我哋租嚟住啦。220磅一晚，聽日食嗰個早餐係 included 嘅，仲包埋我哋兩個遊覽 Christchurch 嘅入場費。如果唔係住客，呢個日子入 Christchurch， 每位成人要24.95磅。Welcome pack 有嚿番梘爽身份嘅味，沖完涼好乾淨嘅感覺。White tea hair and body wash， 仲有 conditioner， 唔使自己帶沐浴露同埋護髮素，有齊晒。頭先校務處哥哥俾咗呢封信我，入邊有啲資訊，買紀念品有9折，陣間要買嘢。地圖啊，我哋可以跟住啦。後邊講咩㗎？你嗰張卡係獨一無二，俾你24小時入到 Tom Gate，24小時都有員工當值嘅。呢個係貓頭鷹寄俾我嘅信。佢喺邊位？你唔知㗎啦，魔法世界嘅嘢，你唔好知太多啦。Building 有17間房，1至5喺地下，仲有2樓12號房至17號房。我 book 嗰陣係上牛津大學嘅 website， 睇清楚唔同宿舍嘅設施，揀好 college， 然後 book 上住嘅日子。喺正市中心嘅 Christchurch 附近有咩玩呢？而家就去睇一睇啦。身後面 Radcliffe Camera 係牛津大學最具代表性嘅建築之一。Google Map 揾 Oxford University 就會見到呢張相，入邊係圖書館。Radcliffe Camera 係英格蘭現存最早嘅圓形圖書館。呢度嘅 camera 唔係相機，係拉丁文房嘅意思，即係 Radcliffe 間房。咁 Radcliffe 係邊位呢？John Radcliffe 係一位醫生，13歲就讀牛津大學，曾經為英皇威廉3世同埋安妮女王醫病。喺佢過身嘅前2年，用留低嘅4萬英鎊遺產起咗呢座圖書館。淨係劍橋可以泛舟河上，喺 Oxford 都可以 punting 50磅30分鐘，坐4個人。自己 punt 嘅話咧，35磅半個鐘頭。有好多唔同款式嘅船，除咗撐一支長篙嗰種 punting 之外，仲有迪欣湖船上單車，一直沿住呢條河。呢度係 Boat House 嘅紀念品店 ，Oxford 嘅 Butter Beer 冇酒精嘅。Cheers！ 冇見到，又出現我攞起就冇寫價錢嘅定律。我買過呢件送俾香港啲朋友仔嘅 BB， 8磅99，而家佢知幾多錢？大朋友18磅99。離開咗住嘅地方，轉條街就嚟到牛津最古老嘅 pub，1242年，非常古老。好多牛津嘅領呔、學校嘅呔、唔同 college 嘅呔，遍佈成間酒吧。坐咗喺牛津最古老嘅 pub， 用緊 QR code order， 唔好以為佢12幾年開，幾與時並進，所以嘅時候就要上網啦。睇緊飲品非常之多，酒都好多。糾結緊我應該飲酒定汽水？究竟我哋會等幾耐呢？
好多人都係就咁喺櫃台度 order。有啲嘢飲沖低咗，但係冇人拎佢出嚟，定係由佢等。嗌咗 Guinness，除咗 half， 仲有一個 Shandy half。咁我諗住可能係細個 half 少少啦。佢飲咗一啲都唔係 Guinness 嚟嘅。Google 咗 Shandy half。Mixing beer and lemonade in a 50-50 ratio。啤酒都唔係好似黑啤喎，佢係好似汽水，係幾好飲嘅，但係就唔係 Guinness。好似檸檬茶、雀巢檸檬茶加咗啲氣 VC lemon tea， 你試下都唔差嘅，幾啱夏天飲。除咗嘢飲，嗌咗一碟 Pepperoni Peppers Can Do。邊間都好好食，炸到非常之柔軟，都唔會硬，成隻青椒吞晒。大部分都仲係見到牛津大學啲 college 嘅名 ，New College、Medical Society、Oxford Central School， 仲有好多唔同大學，好似足球隊交換波衫做紀念，咁每條呔都會寫好個 label。呢度有美國耶魯大學嘅呔，呢邊就有倫敦 King's College、Harrow School， 非常多，連天花板都有。想睇埋牛津街市其他景點或者5年前嘅我，不妨重溫呢一集。呢個係哈利波特嘅音樂。進入魔法學校嘅前奏，好似好多人去魔法學校咁嘅。呢度就係 Christchurch 嘅正門。After 4點鐘已經 close 咗 for sightseeing， 我哋入去啦。入邊仲有好多人，唔係淨係得我一個就嚟日落入嚟呢度咁熱鬧。雖然牛津大學冇一個確實嘅創校日期，不過早喺1096年，相當於北宋嘅時期，已經有教學相關嘅活動。呢個 Great Hall 就係哈利波特霍格華茲魔法學校4個書院一齊晚飯嘅地方。頭先職員介紹，每次入嚟食飯要着傳統嘅袍。啱啱開學可能會好受歡迎，個個都入嚟食飯、影下相。去到學期尾，可能大家都食咗啦，可能得10幾個人會嚟呢度食啦。哈利波特電影裏面好多呢類型嘅 portrait 係識喐嘅，魔法學校啲院長啊，一啲德高望重嘅人，而喺現實中最 obvious 見到嗰幅畫就係亨利8世。唔知會唔會問到入唔入得嘅咧 That's a bar for in the evening. It'd be nice, wouldn't it? But it's just really for conference guests. 牛津大學最早期淨係收男學生 ，Christchurch 去到1980年先至收女學生。你 follow 住我，就係要喺呢間學校度行啊嘛，即係你要去第二度，有人捉我哋啦！我揾緊另外嗰支筷子，頭痛。幾時先會痛？大壞蛋喺附近嗰陣咯。
晚走入嚟參觀，同今朝嘅感覺真係好唔同。而家係好 calm， 成個 Christchurch 好 peaceful。副校長呢係隻貓嚟㗎，同副校長打招呼嘅。夜晚喺 Christchurch 可以周圍行嚟行去，但係都有啲 closed to visitors， 包括呢個好經典嘅樓梯。聽朝食早餐就喺上面食，就會開返啦。着住個隱形袍，夜晚走嚟走去唔會俾人見到啊嘛。可能太詭異嚇親啲小朋友觀眾。而家要去醫肚啦，擺翻我支魔法筷子。呢度就係24小時都有 staff 嘅地方。而家已經夜媽媽10點15分，想食嘅餐廳全部都閂門。好彩有 Tesco 拯救我哋，佢並唔係24小時嘅，佢係開到11點，遲少少嚟都冇得食添啦。我又見到合味道杯麵，呢個1磅15，合味道冇得㗎，2磅2。有個 coffee machine， 有得煲水。今日食合味道，你使唔使要一個？士多啤梨味嘅蘑菇1磅2，喺我屋企附近嘅 Tesco 冇呢啲買嘅。可以加餸，睇下咩可以加。薯片做緊特價1磅8，辣雞麵蝦條加餸可能要去第2區度。熟咗嘅蝦3磅7，太多啦，又好似2隻烚蛋，1個4，攞一隻筷子叉住隻蛋都食到。香腸波，唔好理啦，買嗰支嘢飲啦，應該係2個9噶，仲可以加蟹柳。原來佢1磅8，2磅2。佢最多可以煲500毫升，茶包立體㗎，有晒個盒 black tea 嚟㗎，冇買嘢飲，仲要飲茶。喺呢個宿舍食好似零舍正。平時食過無數次。係啊，但係從來冇試過喺牛津大學嘅宿舍食。佢啲咖啡都好正，夜晚可以飲 decaf， 奶都有㗎，有好多 long life milk。佢嘅餐具就係有啲紙巾，差唔多啦喎。收埋咗我先。凍冰冰，非常熱嘅士多啤梨味，就係我想要嘅味道。成日都話去旅行，夜晚就要食個杯麵，次次都做唔到。唔使買蟹柳，入邊有隻蟹柳。之前冇真正品嘗過杯麵裡面啲餸，今日細心品嘗個蟹柳，原來咁甜。我覺得我呢個組合 perfect， 非常美味。即差少少兜兜都冇啦，淨係整咗幾條罅。大學生活已經去到一半啦。Good morning， 而家係7點45分，去食早餐啊！都開始有啲肚餓，好想飲杯咖啡，終於可以行返條樓梯啦！煮熟嘅早餐喺呢邊，凍嘅嗰邊。有香腸、bacon、煎蛋薯餅，成個 full breakfast。Baked bean and tomato please。比我想象中繁忙好多，遲咗15分鐘嚟已經座無虛席。有好多種類嘅 cereal、燕麥餅，我想食呢個啊！牛奶同乳酪、蘋果汁、巴西橙汁、咖啡或茶。嗰邊都仲有嘢食，呢一邊係多士同埋牛角包、蜜糖 syrup。唔同嘅果 jam。Full day breakfast， 淨係冇揀香腸、baked bean、bacon、hash brown、tomato、egg， 全部都有。喺多士區域攞咗牛油同埋多士，攞咗呢個有4大區域 ：cereal 區域、飲品區域、cooked breakfast 同埋多士區域。cereal 區域非常豐富，除咗唔同 cereal 之外，仲有好多嘅乾果。baked beans 好熱，蛋非常好味，好滑嘅蛋白，非常似我做嘅寄宿學校嗰啲蛋。hash brown 係呢碟最麻麻。baked
bacon 都唔熱，多士可能最美味。有冇看過㗎？有個好脆㗎，牛油仔多士區域有 butter， 揀咗 spreadable， 配搭係非常之多。食個最快手快腳嘅早餐，好多人攞嘢食嘅時候唔使排好耐，大家都好快手快腳。食下啲生果，兩件西瓜好甜喎，好多生果，西瓜、哈密瓜、蜜瓜、西柚、菠蘿。食完之後，攞翻所有刀叉出嚟呢度。check out 時間係10點，check out 之後，行李可以擺喺校務處，玩埋 day 2先拎走。畢業去消費啦，佢幫我哋擺咗喺最高，2張飛翻嚟 collect 嘅時候就影靚啦。而家可以去大戰 Outlet。2號月台向翻倫敦方向。而家9點45分，由 Oxford 坐去 Bicester Village， 單程係4磅3，來回係4磅4，搭15分鐘，2個車站就可以到啦。上次嚟要沿住天橋兜一大個圈，而家見到呢個好靚嘅閘口，會唔會一出去就去到？真係1分鐘就行到過嚟啦！最早嚟行Outlet嘅人，今日係星期2，而家10點10分，鋪頭都開得七七八八嘅喎。Outlet嘅中間有一個小朋友可以玩嘅地方。頭先見到有個媽媽俾2個仔女引領住嚟咗呢度，發現可以開門入去啊！細佬就走入去玩啦，媽媽就可以去 shopping， 但媽媽冇，媽媽看緊佢哋。見到呢度有 Humble Crumble， 喺倫敦都見過 Apple 原味加 Cinnamon with Crumble， 有 Rhubarb 味，亦有 Strawberry and Cream。仲有一個 mini tasting， 有晒我頭先以上3款味道。細杯7磅35，大杯8磅85。Hi morning, a mini tasting trio. We're not doing them right now because we don't have packaging for them. 就試最原始咯，細杯再加 marshmallow 啦。Is that with the hot custard or just the blowtorch marshmallow? With the hot custard, With the please. hot custard? Yes. 消融咗嘅棉花糖，細嘅咩？佢係細㗎啦，嘅唔知大少少啦，好似熔岩咁樣咧，會有卜一聲㗎，有好多 crumble。個餡就係蘋果批個餡，一粒粒熟咗嘅蘋果，肉桂味道，有啲蛋香味、奶黃味，就咁食 crumble 冇好甜，似係蘇格蘭牛油酥壓碎晒 oat cookie， 糖漿汁換成咗 custard， 仲甜啲。相信唔加棉花糖會少甜啲嘅。棉花糖真係比較甜，如果就咁唔會有嗰對花。英國寄宿學校都成日有呢個甜品 ，crumble 係好飽肚，份量都幾多。因為你買咗個大嘅。香薰蠟燭好香，52磅，玫瑰味、無花果味、橙味、薰衣草同埋 citrus，100% natural。Nighttime pillow mist 可以噴落枕頭度，令枕頭有啲香味，幫助瞓覺。檸檬嘅香味，再混雜住有啲橙味，聞落係好 relaxing 嘅。細支裝好啱做手信，迷你版4磅1支。喇叭好靚，呢一個都係喇叭嚟嘅，聽埋俾你睇呢度啲掣 on 啊，大
大聲細聲啊！原價2100磅，特價1050磅，半價。目前見到係最平，原價要449蚊，歐力價155蚊，多過半價。Classic 嘅款式非常之與世隔絕。Classic 嘅乾濕褸，原價1200磅，特價840磅，2/3，靚嗎？連身裙480磅，特價336磅，資經跆拳道。冷氣非常充足，有間2杯凍咖啡。Hello, salted honey cold foam latte。我俾錢嗰陣時見到佢有新產品 ，introducing 凍咖啡係5.45磅一杯，埋單係11磅幾，所以呢杯係6磅左右。係啊，冇寫價錢啊。咁好味，唔使叫 whole milk， 自然已經係 full body 嘅 milk。奶味好濃好滑，咖啡味道好香 ，rose 嘅味係有啊，冇苦嘅感覺，亦都唔會酸，似飲奶蓋珍珠奶茶。咖啡本身唔鹹嘅，鹹嘅部分係上面嘅泡，但係又冇雪糕咁結，芝士奶蓋嘅 texture。行街都唔係一件唔攰嘅事，都係一種運動。Village 好似一個 theme park 咁，一條直線不斷向前行，都好長，有無數嘅鋪頭喺隔離。隔一段路就有啲小食、雪糕、咖啡。而家都差唔多嚟到街尾，好多都係以前喺香港行街都會睇嘅牌子。頭先嘅火車話 Fred Perry， 我冇見到，唔通佢已經執咗？係呢間 coffee 㗎，可以做呢間 coffee 嘅職員，275磅折咗㗎啦。頭先隔離台飲熱咖啡就係呢個杯。Niece and Nephew 87磅 Polo shirt， 呢個活動就係 Polo 打馬球。呢個牌子係以前嘅運動衫，以前嘅人打 Polo、打 Tennis、打 Golf 就係着呢啲衫。冷衫算唔算係裙呢？定係我太唔夠高呢？ Pullover 129磅，原價185磅。Coffee shop 一出嚟就嚟到 Bicester Village 嘅盡頭。如果想搭翻火車，要行翻成程回頭路去翻個火車站，再行一次啦。We will carry your bags。join 咗 member 嘅話，佢會 keep 住你個袋，唔使拎住行。完晒啦，先喺 collection point 一次過攞晒啲魚獲，就可以好瀟灑，好似我哋而家咁。scan 呢個 QR code 可以得到多啲資訊。非常多款式嘅小朋友衫，官仔骨骨96磅，原價160磅。呢一件咁得意嘅 cardigan， 原價185磅，特價110磅，再6折，60幾磅。如果想帶 BB 去冰島玩，可以買呢件，成個太空人咁，380磅原價。呢邊就未必有得再6折，得原價嘅啫喎。呢件係380磅。聖誕最興買俾公司同事送聖誕禮物，原價43磅，特價32磅25，都平10磅8磅。手上呢支 concealer 原價15磅，特價10磅半。呢個都幾 classic， 可以用嚟炆牛腩，原價要319磅 ，Village 價212磅，而家再特價143磅半，好聚手。2人家庭再細個啲都夠，原價249磅 ，Village 價166磅，而家特價149磅。當佢特價咗之後，頭先嗰個仲平過呢個咯 ，Cast Iron 變成 Pan， 原價165磅，特價110磅，非常重。呢一
個可以擺喺飛機凳下面 ，fit on the seat， 好輕身，而且防水，又可以背啊，靚唔靚啊？原價135磅，特價94磅半，呢個就可以喺 Ryanair 同埋 Wizz Air 都得嘅，寫到明。原價125磅，特價87磅半，真係好輕身，質地係好紮實，仲可以打斜咁。成功搞掂，自己搞掂，冇人理我哋都有嘅。佢話呢邊請自己入去攞翻出嚟。Oxford 係呢個 channel 背遊系列第一集嘅目的地，今次翻嚟開始新主題新嘗試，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對上一次令你呢世都記得嘅過夜體驗係咩地方呢？歡迎大家留言分享下。英國咁大，我仲會去邊啲鮮為人知、別開生面嘅地方住一晚呢？密切留意之後嘅新片啦！想支持我哋嘅製作，歡迎加入成為會員，或者試下右下角嘅超級感謝功能，亦可以 share 俾多啲親戚朋友睇，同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